哇！今日帶大家睇一個自帶4000平方嘅一個星級會所筍盤，咁地鐵站物業啊，咁精裝修現樓交付嘅，咁單價只需要14300平方任你揀啦。咁樓下呢係自帶泳池會所健身房嘅，咁衣食住行配套已經係完善晒噶啦。咁目前購買呢只需要加8800蚊呢，可以享受價值10萬嘅一個家私家電嘅大禮包嚇，咁全部都係牌子嚟嘅嚇，咁仲贈送埋價值5萬嘅一個產權車位券，會所 VIP 會員1年，同埋業主樓巴係3人免費乘坐3年嘅，一齊過嚟睇下咩料先。嗱，咁呢度呢就係佢個入戶嘅一個正門嚇，可以睇到呢係非常嘅高端大雅上檔次嘅嚇。OK， 我哋有啲上去睇下。嗱，呢度呢就係佢會所入邊個健身房啦，可以睇到呢係超級大嘅嚇。嗱，嗰邊呢就係佢個會所嘅吧台，可以睇到啲健身設備全部都係應有盡有嘅。平時呢返到屋企呢可以落嚟健下身跑下步。我哋再睇下佢個園林睇下佢個泳池都係超大嘅，有4個泳池嗱，咁呢度呢就係佢個會所嘅吧台咁呢度呢就係佢個一個休閒休息區，咁呢邊可以上2樓嘅，咁2樓呢係多功能廳有普拉提瑜伽室嘅咁呢度呢就係佢個泳池啦，咁佢一共呢有4個泳池嘅可以睇到入邊呢仲有1個泳池嘅咁呢度呢係佢一個休閒區都係一個小區個園林景觀可以睇到呢呢個景觀係非常之靚仔嘅。上邊都仲有個園林嘅咁呢個呢就係挑高咗嘅一個下沉式嘅一個園林，可以睇到佢內部嘅環境呢係非常之舒適嘅好似住喺呢邊呢咁平時呢落嚟散下步真係非常之OK 嘅。可以睇到呢下邊呢全部都係會所，有4000平方嘅會所。咁上邊呢都仲有啲SPA 之類嗰啲健身休閒嘅，全部都有，應有盡有咁樣嘅環境非常之靚仔。咁我哋依家呢就上去睇下佢靚靚嘅示範單位咯。咁我哋依家上到嚟睇嘅呢係110平方嘅大3房單位呢個就係佢嘅交樓嘅標準啦所見即所得入到嚟呢，呢度係一個餐台嘅位置呢個係佢個鞋櫃個鞋櫃位都係做好俾你嘅呢啲全部都係做好晒噶啦，都係交標。咁呢度呢就佢個廚房一字型嘅廚房可以睇到呢廚房3件套呢啲全部都係做好俾你嘅，呢啲櫃呢啲全部都係做好嘅咁呢度呢仲有一個生活嘅小陽台洗衣機可以擺喺呢度呢度從你預留個冰箱位呢度就叫個客廳。我哋先睇下佢個陽台嘅景觀陽台呢係有1半嘅贈送面積到俾你嘅呢個視野 O 唔 OK？ 全無遮擋嘅睇嘅係一個城市嘅景觀，無遮擋嘅視野，睇到係非常舒適嘅咁再嚟睇翻佢個主人房套間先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咁呢個飄窗係全贈送嘅所見即所得，睇到嘅都係交樓標準，都係俾到你嘅主人房呢邊係做埋咗一個到頂嘅衣櫃咁呢度呢就係乾濕分離設計嘅洗手間呢啲都係佢嘅交樓標準嚟嘅呢啲全部已經係做好俾你噶啦。交樓就係咁樣嘅高品質嘅一個交樓標準再睇下佢另外2個房間先呢個房間呢空間都係相當之寬敞嘅飄窗位都係全贈送俾你嘅依家呢個都係交標嚟嘅呢個就次位啦都係採用乾濕分離設計嘅仲有間房呢度呢可以做間兒童房都係無遮擋嘅一個視野延綿嘅山景
我睇城市景觀嚇。晚上咧可以睇萬家燈火嚇。咁呢度咧就係你嘅萬家燈火中嘅一盞啦嚇，係一個非常大嘅嚇，非常舒適嘅萬家燈火。咁我哋依家再去睇下佢加8800蚊贈送成10萬嘅家私家電大禮包。嗱，我哋依家睇呢個呢，就係佢個交樓標準嚇，送埋嗰啲家私家電大禮包嘅嚇。嗱，咁入到嚟呢，依家呢張台呢都係送到俾你嘅嚇。嗱，呢邊呢啲嚇大冰箱嚇，呢啲嚇電飯煲啊，呢啲嚇全部都係送俾你嘅。就加嗰8800蚊呢啲全部送俾你嚇，價值10萬蚊嘅。嗱，好似呢啲電視梳化同埋洗衣機呢啲全部係送到俾你噶嚇，只需要加8800蚊就 OK 噶啦。嗱，床呢啲全部都係俾晒你噶啦，送晒所有家私家電大禮包。嗱，呢度呢比較全面全部都係有嘅嗱，床呢啲質量都係非常好噶嗱，景觀係非常無敵嘅，咁周邊配套呢又係非常之完善噶啦。單價呢係14000隨便選隨便揀，全部帶埋裝修噶啦，全屋都係原樓交付嘅。喺呢邊返去香港呢，大概係30分鐘嘅一個車程嘅啫嚇。咁有興趣嘅朋友呢，歡迎私信我我發詳細嘅資料同埋戶型圖俾你睇下嚇。我係小澤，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先。